由前個禮拜開始到尋日咧，我哋見到報章媒體都有講到咧，就深江萬源同埋路德會啟聾學校咧都遇到唔同嘅困境，咁所以今日咧特別想請翻兩位校長上嚟啦。重點唔係淨係講幫呢兩間學校咁簡單，而係講緊成個融合教育理念啊好啦，嗌得好響啦。我覺得出心都係好嘅，不過出手低咧，咁所以嗰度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一樣。咁譬如話啟聾學校啲學生咁，即係有聽覺嘅問題，咁先要讀啟聾嘅啫。咁佢哋都想去主流學校噶，我相信係咪？係啊。不過去到唔一定適應噶嘛。咁而家有冇一個譬如話試用期咁樣話試下先嗰種咁嘅做法？試讀咁樣係咯，有冇噶？其實係冇嘅。咁咧，通常而家咧響幼兒班嗰啲學生咧，咁佢哋咧都係會入主流學校噶啦。咁但係咧入咗主流學校，我都好同意咧，即係其實融合教育呢個理念係好嘅。不過就最緊要講配套啦。咁但係如果啲學生，譬如你有儀器啦，除咗用嗰啲學生用嘅 FM 機啊之外咧，佢心理上嘅準備啊，成間學校其實都要有個好好嘅準備先得。咁但係如果佢準備得唔好，咁嗰個學生咧就隨時有機會咧就係隨班就座嘅啫。即係聽唔到，但係學生老師有冇特別嘅關注俾佢？係啦，咁佢咧就其實阿吳玉珍校長啊，如果係咁講咧，佢要入一間主流學校咧，負責嗰啲老師理論上要好得閒先得噶，因為佢要好有心機，先至可以即係照顧埋呢個唔同嘅同學，同埋佢自己都未可能有冇呢方面嘅訓練，即係佢可能即係讀過下，咁就要去搞啦。咁佢要本身要有好多空間俾佢先得喎。但係你都知香港啲校長唔係人咁品噶嘛，邊有可能有個老師有好多空間啫？真係。咁係啊，因為咧教育局咧佢都有安排呢個教育學院咧安排一啲課程嘅。咁佢係要求1/10嘅先生咧係要進修過，不過可惜1/10就未必一定又係讀聾嘅吓。咁如果你唔係讀呢一科，其實你係唔係太清楚啦。咁同埋我哋啲聽障學生喺個課室裏邊咧係好乖嘅。咁有時啲先生咧其實唔知道佢係聽唔到嘅。有一間學校咧，佢仲話俾我哋聽咧，佢嘅先生咧係拒絕用呢個 FM 機嘅。係啦，咁離譜。係啦，咁叫融合教育？咁唔係喎，咁叫邊緣化教育喎？你哋即係將佢踢出咗係成班嗰個教育接受嘅模式嘅喎。咁可唔可以有個試讀嘅模式咧？或者我簡單啲嚟講，可唔可以有個好啲嘅旋轉門咧？如果佢真係接受唔到，跟住又覺得俾人排擠，心理上面有好大嘅壓力，甚至有好負面嘅影響，佢可唔可以翻嚟路德會啟聾咧？嗱，我啱啱上個禮拜接到一個電話，咁咧係油塘一間小學嘅輔導主任打電話俾我嘅。咁佢就話啦，佢舊年呢個學生呢，就已經打算呢，就係啟動呢，就係嚟我哋學校即係特殊學校讀噶啦。但係佢啱啱呢，就去同特殊教育組嗰度啲人講啦。咁佢話唔知有個乜小姐同佢講，佢話你中英數啊都有10幾分喎，喂10幾分啊就學到嘢噶啦咁樣講。嗰間學校又冇叫你走，你做咩走呢？咁喂，啲官員講呢啲嘢好可以明白噶，校長。即係等於我哋問啲官僚啫嘛。咦，我哋有做到嘢嘅，不過我冇做好嘢啫嘛，係咪？即係啲樹我有做到噶，不過照冧落嚟啫嘛。你而家都係嘅喎，啲學生喂讀到10幾分好噶，不過冇預你讀好佢嘅。即係而家個情況就係預學生有讀到，但係就冇預佢讀好，咁你就夾硬逼啲有特殊需要嘅學生就去主流學校讀，就叫融合教育啦。其實就叫我諗係政策上佢係需要做融合教育，咁所以咧就盡量千方百計咧去說服個學生留低，即係譬如10幾分都叫做學到嘢咧，不如留低啦咁樣。佢過到骨啊嘛，佢理得個學生點啫？而家個問題就係咁啊嘛。咁如果佢真係想翻嚟，有幾多麻煩嘢要搞嘅咧？嗱，佢首先呢，就要去佢嘅學校嘅特殊教育支援主任，即係佢哋學校原本就應該做一個咁嘅主任噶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佢就要同學校支援小組，呢個係教育局嘅。咁佢哋咧就要溝通，咁然後由嗰度評估，即係你個細路係咪因為聽障導致到你學習唔好啊？定係因為有其他原因啊？咁我叫嗰間學校咧支援你啦。咁嗰啲家長咧通常咧都會俾佢講下，咁啊好啦，咁啊我留多1年啦，留下，咁就
留完咯。煩都煩死啦，過咁多關，即係其實係咪應該有一個試讀期？睇下個學生中唔中意嗰間學校，咁然之後其實嗰間學校某程度上，佢真係確實攞多咗啲資源噶嘛。如果佢想個學生留喺度，佢繼續想攞多啲資源嘅，佢應該想盡辦法留嗰個學生，起碼嗰3個月或者半年半個學期，令到個學生想繼續即係留落去咯。嗱，聽障就係咁啦。係咁長啊，其實咧一路搞融合教育咧，政府官員有冇斗膽講過話一句，其實你哋呢類學校最終都會消失㗎啦。即係佢要講呢句，咁即係有政策嚟㗎喎。政策嚟㗎。如果冇呢句咧，其實就真係純粹係令到你哋生活過得唔好同埋唔開心㗎，一路喺度閹下你哋㗎啫。除非佢就話你哋都係遲早玩完㗎啦，咁即係佢夠膽講。咁你哋起碼都有辦法去做所謂即係慢慢撤退嗰個過程啊。又冇講㗎係咪？唔會。佢話點都會維持一間聽障學校、一間視障學校嘅。但係就刻薄你哋，即係而家個問題角色係咩？又唔夠膽斬你哋，又佢哋就係推呢個融合教育，又會維持翻間學校喺度。咁你嗰學校個角色係乜嘢啊？咁係我哋其實係夥伴關係嚟噶嘛。咁如果外出啲學生係學得適應唔到啦，然後先至揾翻你哋。佢希望係咁樣。係啦，佢哋點？你要向人哋交代話，你而家係公平公義啊嘛。即係滅火筒啊，或者即係牆邊嗰桶沙咁嘅啫。即係有事我就揾你啦咁樣。佢就唔會搞好嗰個防火啊、走火嗰啲嘢喎。唔係佢講緊個支援系統嘅問題咯。咁但係長，我想問清楚啫。其實講緊話一定要留翻間視障學校同聽障學校咧，有冇講過話縮到係確保你哋一定有一班嘅？有冇講過嘅？又冇呢個承諾？從來冇講過。即係唔會斷班嗰啲，有冇承諾過？我哋而家係斷層嘅，即係如果已經斷緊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嗰年冇學生入嚟嘅話咧，嗰個級咁就冇咗啦。喂，但係佢如果係諗住點都要有滅火筒嘅。點都要有嗰個防火沙嘅樣，喂，係咪最低限度批款就唔使諗咁多啦？嗱，你哋都係會俾人縮噶啦，不過我縮到咧就確保你哋最低限度有一班，即係年你都有一班，而且我唔理你斷唔斷班，咁啊搞掂噶咯。其實如果中間斷咗，咁佢翻入嚟，就算佢有呢個需要再翻入嚟，都係存在一個問題噶。佢咪閹啲咯，而家咪就係咁咯。有陣時斷班就嗰年 cut 你，或者 cut 你幾年錢咯。而家佢就係諗縮數，就係縮喺呢度啊嘛。但我就係諗乜鬼縮數啫？如果你諗住人哋做滅火筒嘅。你防火措施有個基礎，就係防火措施要有啦，錢㗎嘛？你最低限度你撥錢咪就係話，喂，呢啲人呢啲學生係最需要你幫㗎。你而家調轉頭第一個恰佢，有冇搞錯啊？你最低限度你就話唔當你哋斷唔斷班，你盡力收生，我哋就確保你年有一班最低限度。如果你哋唔夠再問我攞，咁先係正道啊嘛，咁先係辦教育啊嘛。咁呢個跨區咧好特別嘅。咁我哋即係追查落去咧，就我哋都睇到教育局同康智都有個講法咧，就係呢個係家長意願。但好得意啊！你頭先聽到咧，吳校長講咧，家長意願想翻去嗰度一間唯一嘅聾校嗰度讀書咧，就好困難嘅。家長意願要跨區讀書咧，好困難嘅。但係喺呢一個好特別嘅兒童之家咧，跨區咧係完全冇困難嘅。即係啲梗係冇困難啦，啲家長唔理佢先入兒童之家啫嘛，張超雄，你咁樣屈啲家長，你咩政府？就係好啦，咁最特別咧就係黃永到而家咧呢個兒童之家咧就要加，即係因為其實排長龍啊，等成2-3年嘅，咁啊加位啦，加8個位落去，咁啊唔知點解咧咁啱呢8個同學咧都係由中1至中3嘅同學。咁即係佢喺第二度讀開書啦，佢入咗嚟呢度住之後咧，又全部咧佢係假設咧就去晒呢一個有佢本身有間中度弱智嘅學校。嗱，我哋咧就得到佢哋嘅書面回覆啦，就有2個主要問題嘅。第一咧就話原本嗰個區冇位，北區亦都冇位，咁所以咧先至就要掟咗佢哋咧就去葵涌。咁我哋都琴日講過啦，根本就嘥氣。而家好多附近嘅地方嘅智障校，我哋查過都係有位嘅。有乜可能仲有啲低年班嘅學生要走到去葵涌讀書啊？你應該早幾年就或者甚至乎舊年都唔應該再有人俾人掟咗去葵涌啦。仲衰咧就係而家就要掟翻嚟喎，掟翻嚟又唔係去間輕度智障學校，去間中度智障學校。咁其實又係嗰啲咯，我有做到，但係我唔想佢讀好咯，亦都唔想佢有進步咯。咁有咩要求咧？可以點咧？其實嗱，老實講，即係如果佢讀開咗咧，你要佢轉佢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好。即係如果係高年班嘅，唔該你留翻佢喺葵涌啦，你管接搬送啦，繼續返區返學啦，等佢完成個課程。但係佢如果即係譬如話啱啱小學啊，啱啱即係嗰啲咧，你唔應該再係咁咯，因為佢而家喺葵涌嗰度咧都有一啲係小1、小2㗎。唔係講到尾。
可能益唔到你康智會咯，你咪要去第二啲嘅輕度智障學校咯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辦教育定係為揾錢嘅，你自己康智會自己諗掂佢。教育處啲官員唔該你辦教育就辦教育，唔好諗縮數咯。嗱，幾位校長唔好意思，今日真係時間比較趕啲，但係未完嘅，我哋明天後天繼續會跟進落去。唔該晒幾位。